我仲記得嗰年係世界盃年，暑假嘅 canteen 又熱又逼滿晒人。生活喺7月中就好似每日俾人困住喺桑拿房入面，溫度一路咁升，連吸落肺嘅空氣都係熱辣辣。最明顯嘅係啲汗，原本要做2個鐘運動先出到嘅量，而家只要望居居咁企直，已經汗流浹背啦。7月20號，阿恒已經揾到工，正式返工啦。嗰日嘅祖兒都唔好得我幾多，着住件冇袖衫嘅佢，有啲似有沙咁透嘅汗珠遮住咗佢塊面、鼻梁同埋白淨嘅膊頭。其實我同祖兒捱到咁熱都唔返屋企，個目的係一樣嘅，大家都係為咗夾下出年嘅時間表。嗰日唯一俾我記住嘅事，都係同祖兒逼埋一齊用個公共電話，使咗我3個2毫半。報一科我冇耐就退咗去哲學堂。嗰陣時 Rec 科要用電話，祖兒同我忙咗成朝，大家不停打同一個電話，打到入去好似中咗獎咁，大家一齊 hold 住條線，直到成個大二所有科 Rec 晒先敢收線。7月28號嗰日，我俾阿恒叫咗去佢公司嘅 party， 佢仲約埋祖兒，因為太熱，8點半左右，等到太陽差唔多落山，我先敢出去。阿恒都請咗祖兒，所以祖兒搭我順風車一齊去。祖兒一上到我架車就問咗我一條問題：阿峰，你覺得我今日有啲咩特別啊？於是我望咗望祖兒，我真係覺得佢變咗好多。祖兒嘅長頭髮比之前短咗，髮尾仲係微微咁曲，頭髮顏色係嗰種帶住柔軟感嘅烏黑光澤。一粗冇依靠嘅頭髮仲係從分界嘅右側嗰邊垂低，化咗淡妝嘅佢着住一身黑色，佢嗰張娃娃面突然間散發出女人嘅成熟感。嗰日嘅祖兒係我識佢以嚟第一次咁強烈咁感覺到佢嘅靚，以前都唔係察覺唔到祖兒靚，只係感覺冇嗰日咁強烈，可能都係因為咁，我中意着黑色嘅祖兒。可惜夏天唔容許黑色，我將我分析嘅結果簡單咁話俾祖兒知。我今日晏晝先去剪，鰻魚飯係第一個見到嘅，你係第2個見到嘅。我今次好大膽，我求其喺街度揀間鋪頭就入去剪咗。祖兒好滿意佢個新髮型，講完望住我笑。阿恒公司個活動喺市中心，去市中心途中，我揸緊車過緊條橫跨2岸嘅橋，個天突然間轟隆隆咁響，跟住好似化咗妝咁，俾人搽到紅紅綠綠咁多隻顏色。呢個時候，祖兒同我講：係煙花呀，原來而家呢個時間都睇到㗎。係啊，我仲以為一早放完添。講完我就以時速20公里嘅速度行車，大概後面啲車都係睇緊煙花啦，冇對我嘅速度響喇叭。你知唔知啊？舊年我就係同佢喺呢條橋度一齊睇煙花，本來佢都唔想睇㗎，但係最後都係就咗我。舊年嘅煙花靚定係今年嘅煙花靚啊？今年嘅唔靚。呢個係祖兒嘅回答，但係講嘢嗰陣，佢對眼連1秒都冇離開過車窗外面嘅煙花。跟住我望咗望祖兒，唔知點解佢俾我嘅感覺好似唔係睇緊窗外嘅嘢，而係諗緊以前嘅嘢。之後去到阿恒公司嘅 party， 祖兒都係冇晒心機。嗰日之後，自從8月1號喺老地方同祖兒見過一面，我哋都係冇講嘢，連 ICQ 都冇傾過。本來今日8月6號，我約咗祖兒，結果我打電話去佢屋企，聽電話係佢媽咪，係我第一次聽到佢媽咪把聲，祖兒媽咪咁樣講。你揾祖兒啊？佢瞓咗啦。你係邊個揾佢啊？我有啲唔敢相信祖兒會喺下晝3點瞓咗，但伯母都冇理由呃我。我突然有啲擔心，我問伯母：祖兒係咪病咗啊？伯母把聲又預咗一陣，先至講：好似係。我慢慢發現祖兒嘅情況好似蒙上一層神秘面紗，我唔方便追問，淨係留低個名，決定揾阿神先。見到阿恒之後，我哋將手頭上關於祖兒近況嘅資料夾埋一齊，越睇越覺得好多疑點。阿恒打咗好幾次電話俾祖兒，但係祖兒一次都冇覆，同佢平時嘅作風完全唔同。於是我就決定再打多次電話俾祖兒，今次接電話嘅唔係伯母，而係一把細路仔嘅聲。我知祖兒有個細佢3年嘅細佬，但把聲冇理由會咁細個喎。聽把聲，呢個男仔最多都係11、12歲左右，可能係祖兒表弟啦。佢唔喺度。咁佢去咗邊度啊？我耐心咁問。唔知啊。我將成件事話咗俾阿恒聽，阿恒好似對嗰個細路仔有啲興趣，於是佢唔怕麻煩，又打多次電話去祖兒屋企。結果當然同我問到嘅答案一模一樣。我估我哋已經做晒可以做到嘅嘢。如果祖兒真係要揾我哋嘅話，佢實會揾。我同阿恒都係放棄算啦。我想揾嘅主角最後到8月7號凌晨先現身，喺 ICQ 用咗 Invisible 同我通訊。呢個係祖兒傳過嚟嘅 message。聽講你揾過我。你去咗邊度啊？我哋全世界都揾緊你。我想自己一個人靜靜幾日，你哋呢幾日唔使揾我。點解啊？聽你阿媽講你病咗，係咪啊？我問，呢樣亦都係我最擔心嘅事。唔係啊，總之呢幾日唔使揾我，麻煩你同佢哋講聲。你係咪真係冇事啊？你有嘢唔開心，唔可以話俾我知咩？我都唔知點講。祖兒點都唔肯話我知，我估佢大概覺得我幫唔到佢手，但我真係冇嘢可以做得到。於是我就咁樣講，
我知你唔想講，實有你嘅原因。我只係想話你知，無論發生咩事，好定壞，我都會企喺你嗰邊。阿峰，你句嘢搞到人哋好開心，多謝晒你。祖兒，跟住10日我會去外地旅行，揾你唔到，你要保重啊。10日咁耐，我會好掛住你㗎。 10日好快就過，你呢幾日唔好亂諗嘢，我返嚟嗰陣要見返原本嗰個祖兒啊。得啦，你唔好講到我好似就嚟死咁樣。對唔住，嗰10日之後再傾啦。一路順風，記住買手信返嚟俾我。第16節完，我仲記得嗰次係一家人齊齊整整去旅行。